Hello，大家好啊，我係航仔啊。咁今期航仔同樣嚟到嘅咧，就係我哋林森片區。咁身後呢個路盤，大家係咪非常之熟悉咧？咁呢個路盤咧，航仔近期咧又攞咗一套筍盤啊。咁之前嗰兩條咧嗰兩套房咧已經全部賣晒啦。咁呢個路盤熱度咧係非常之高噶。咁今日揾咗一套咧，都係同樣嘅呢種戶型啦，33個方，而家做翻成咧。係呢種大單間呢種設計嚟噶，咁同樣咧佢都可以改翻成我哋一房一廳，係完全冇問題噶。咁同時啦，我哋呢個地理位置嚟講咧係非常之 OK，佢屬於我哋一線嘅林森地段啦。咁同樣啦，呢個樓盤咧佢都係帶咗我哋呢個花園小區嚟噶。咁同時啦，裏邊咧仲有翻我哋呢邊呢個別墅區。同埋我哋外邊呢種洋房呢種設計嘅，咁成個容積率咧就低翻咗好多。咁大家可以睇翻航仔企翻嘅位置咧，就係我哋樓下嘅呢個商業街啦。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呢個食飯呢個地方咧係非常之多嘅，而且咧呢個店咧都係非常之出名。如果大家想食翻我哋呢個鹹雞同埋我哋呢邊呢個窯雞呢啲咧。全部都可以，味道好正嘅咁同樣啦，我哋呢個角落頭咧，仲有翻我哋呢邊呢個燒烤店啦，同埋我哋大大細細呢種餐飲店啦，落翻樓基本上嘅呢種衣食住行咧係樣樣齊全嘅咁大家買咗呢度咧，住翻喺呢度養老度假呢啲咧落翻樓呢啲商業係完全冇問題。咁我哋買餸啦，行翻前面少少就可以到翻我哋呢個肉類市場啦。咁往我哋呢邊行翻過去，去到我哋呢邊呢個萬城名座，大概係10分鐘嘅呢個步行時間啦，就可以到翻我哋呢個好友多超市同埋我哋呢個英豐超市嘅。咁同樣啦，我哋交通出行咧係非常之便利嘅。咁我哋門口啦就有翻我哋呢邊呢個公交車，可以直達我哋沙田地鐵站，13分鐘就可以到達啦。咁呢個位置咧，仲有翻我哋呢個公交車站嘅咁交通出行咧係非常之方便，因為我哋後邊呢條路咧就係我哋呢個金匯大道咁我哋呢個方向呢條路咧就係我哋白雲路啦。咁都係屬於我哋呢邊嘅呢個淡水嘅呢種主幹道嚟嘅，非常之方便，非常之 OK 嘅咁同樣啦，我哋呢邊嘅呢個大型嘅商業有翻啲咩咧？咁沿住呢條路坐翻我哋巴士3個公交站大概就係10分鐘內啦，就可以去到我哋呢邊呢個老天豪同埋我哋誠業一中心嘅呢種大型嘅商業。咁我哋平時咧都可以過翻去行街呢啲，完全係 OK，完全係冇問題嘅。咁航仔唔喺呢度介紹埋咁多，直接帶翻大家上翻去睇翻我哋呢個屋苑先啦。咁而家航仔嚟到嘅咧就係我哋呢個屋苑啦，33個方，做翻成咧係一個大單間嘅，但係咧我哋自己咧都可以改翻成一房一廳。咁呢套房咧都係可以用翻我哋月租俾翻我哋呢個月供嘅。咁大家可以睇翻航仔企翻嘅咧就係門口呢個位置。咁入翻門之後咧，我哋呢個角落頭咧就做翻咗我哋呢邊呢個呢個廚房嘅開放式呢個廚房，但係咧以後我哋都可以改翻下，但係呢套房咧就係要執下啦，10萬蚊就可以攞低咁到時候我哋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做翻成我哋擺放嘅呢啲鞋櫃或者咧做翻成一個餐廳位都係得。到時候呢邊就可以做翻成我哋呢個廁所嘅入口咁我哋成個空間咧就會大翻好多，做翻成一個標準嘅一房一廳咧係完全冇問題噶咁到時候我哋呢個角落頭咧就可以改翻成一個房間，咁呢個牆咧就可以挨住我哋廁所呢個位置擺放啦。咁同樣啦，呢個客廳咧都係搭成咗2米幾嘅空間嚟講咧係完全夠用嘅咁到時候我哋呢邊就可以擺放我哋電視機，咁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擺放我哋呢個梳化啦，都係得嘅，完全係冇問題嘅。到時候我哋廚房咧移翻喺邊度咧，就係可以移翻到我哋呢邊呢個陽台。咁而家目前呢個陽台望翻出去咧係冇任何呢個遮擋嚟嘅，
咁已經咧係所有呢啲嘢咧，全部都係完成㗎啦。咁我哋企翻樓層咧就唔會太高咁望翻出去咧都係好舒服嘅，非常之接地氣咁到時候我哋廚房就可以擺翻呢個角落頭咁同樣啦，都係有翻我哋呢邊呢個天然氣嘅。咁到時候我哋都可以開翻我哋呢個天然氣接通我哋天然氣就得啦。咁呢套屋苑咧雖然冇太多呢個介紹，但係我哋買翻之後咧做翻一房一廳都得，咁做翻成我哋呢種大單間都得就睇自己呢個中意啦。咁如果做翻我哋一房一廳咧，就要花費少少呢個錢啦，可能要去到4-5萬蚊啦。咁如果我哋做翻呢種大單間咧，花個2萬蚊執翻下就好靚噶啦，真係非常之 OK。咁而家呢個樓盤呢種戶型咧係非常之暢銷嘅，而且咧呢個價單咧真係屬於平靚正。10萬蚊就可以上會，而且咧佢都可以做翻我哋呢邊呢個分期啦，咁都係可以達到咗直接月租俾翻我哋呢個月供，真係 OK 掂水喎。咁都有好多嘅呢個朋友仔咧聯繫咗行仔，想問翻仲有冇呢度呢邊呢個戶型？咁而家呢套房就出翻嚟啦，前面嗰2套咧已經全部賣晒啦，依家有嘅咧只得翻呢套。如果想要嘅咧，就嗱嗱聲啦，有翻行仔過翻嚟睇翻呢個項目嘅位置啦，同埋睇翻呢個樓盤嘅呢個質素啦，或者咧睇翻我哋周圍呢個環境啦，都係得嘅。呢邊過翻去我哋沙田地鐵站，只得13分鐘嘅呢個巴士就可以到達啦，非常之方便非常之 OK 嘅。咁呢期視頻啦，同大家分享嘅咧就差唔多到呢度啦。咁如果中意行仔咧，幫行仔點翻個關注，同埋點翻個 like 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